所以呢鑊咧，中共咧，我估計好快會跪低。好啦，咁如果恢復啲航線啊，慘啦。所以咧，我即係呼籲大家去日本啊，3月26號之前咧就好去啦。之後咧，你會再見到好多大陸人噶啦，我估，因為中共頂唔順。嗱，如果中共真係咁有骨氣 cut 呢個航線咧，呢幾間航空公司就等住國家隊接管啦。因為一定係年年蝕到撲街嘅。咁當然佢哋唔會破產啦，唔通呢啲嘅係嘛？即係你東航南航唔會破產嘅，但係會點呢？國家隊要每個月每年去貼好多咯，貼100幾廿億落去咯，係咪？咁你為咗面子咯，你咪貼。仲有啊，你貼咗落去唔等於你可以你係叫做咩？可以止到血嘅喎，因為咧你一冇日本線做，你呢個影響係好耐嘅。你第日未必開得翻日本線嘅，大家知唔知啊？因為咧呢啲航線好搶手嘅，而家全世界嘅航空公司都等緊你哋收皮，你哋收皮佢哋就搶噶啦，個個遞晒信噶啦。嗱，如果中國唔要，我哋要啊嚇，個個都遞晒信俾日本民航局。